好多人都唔理解我點解將個農莊名叫做豬頭餅。豬頭餅唔係鬧人嘅話嚟嘅咩？我覺得豬頭餅唔係鬧人嘅喎，我想表達嘅做餐廳就應該有豬頭餅嘅精神，唔好咁精明，下下都去算計啲顧客。我喺順德做飲食已經從晒14歲就出嚟順德啦，到今年已經46歲啦。我就廚房由中廚到麵點啊，所有崗位我都做過。我哋以前跟嗰啲師傅就真係落手落腳產個心落去做嘢。點解你要咁勤奮啊？窮咪令到你勤奮咯。你順德啲人咧就皇帝人嚟嘅，你哪怕你提前一晚去處理咗、預製咗、入咗櫃，順德人都會食得出話，呢個係有樹莧味嘅，你琴日嘅唔係今日嘅。佢喺順德咧，所有食材必須係當天新鮮嘅採購翻嚟，新鮮嘅處理。對食材嘅要求就一定一個佢嘅原產地。譬如我哋喺順德做燒鵝啦，我哋就揀開平馬崗嘅，我哋嘅燒鵝係39蚊一籃，燒鵝我哋係冇賺錢嘅。我燒鵝皮好脆啊，我真係都唔錯喎。呢個豬頭餅燒排骨加咖喱落去咧，喺順德我哋係首創嘅。我哋喺選料咧就選咗豬身上嗰隻翅排，佛山人咧就俗稱飛機排。佢獨立體嘅之處，佢就有肥脂，佢啲肉咧相對就滑好多嘅，同埋咧佢係肉多啲嘅，所以呢個餸都賣貴啲嘅，賣43㗎。佢哋呢度燒排骨唔係嗰種瘦猛猛嗰啲薄衣嗰啲燒排骨㗎，全部都係肉嚟㗎。我覺得加啲咖喱上去咧，會更加開胃，更加香口啲，啖啖都係肉，而且咧佢唔會搶晒啲排骨嘅味道。嗱，你睇我哋哪怕係簡單嘅一道腐竹，我哋都選擇自己做，雖然個工序會有啲麻煩。呢個新鮮咧，食起身嘅口感就會滑，同埋豆香味特別濃嘅。人均40-50，單止食得飽，仲可以食得好豐富。做餐咁多年嚟，有咩係令你最驕傲嘅？我開咗呢間店今年8年啦，我哋成個團隊啲同事超過80%，由開張嗰日到而家仲喺度。我從來都冇以老闆自居，我唔覺得我係老闆，反為啲同事先係老闆。但係你做餐飲咧，你無論你用幾好嘅食材，你嘅味道點樣好，如果你對你嘅身邊嘅同事都唔好，佢啲情緒就會表現呈現俾啲顧客，下次就選擇唔理啦。佢哋努力用心，佢先會照顧好啲顧客，呢個係相輔相成㗎。